係見家長嗰陣時咧，先知道，原來我叔仔就係我小學同學嚟噶。咁然之後當時我哋傾得好好啊，個叔仔，因為我哋傾偈啊，因為見同學咁多年唔見啊嘛，突然間見翻，肯定係比較興奮噶啦，係咪？不過我叔仔好尊重我嘅，佢好尊重我。咁後嚟咧，我就同我老公結咗婚噶啦。但係咧喺我仔5歲嗰陣時咧，我老公啊，就因為即係有病啊，就走咗啊。哎呀，嗰陣時我覺得成個天都冧晒落嚟啦，都唔知點算啊。因為咧，我生完仔之後一直都冇做嘢嘅，都喺屋企帶仔㗎咋。咁真係好陰功㗎。係啊，真係好陰功啊！我老公係即係突然間咁樣爆血管就冇咗㗎。你話係咪啊？突然間因為我有咁多年冇做嘢，係咪成個人突然間都暗晒，成個天都暗晒，真係即係一夜之間我頭髮都白晒啊！咁你冇咁誇張姐姐你諗下喎，突然間佢老公突然間死喎，佢唔係話病咗好耐㗎喎，突然間㗎喎，你係咪咩啦？咁我都好少見一夜白髮嘅人嘅。即係講得誇張啲，咁肯定會，反正就好憂愁咯。你憂愁啫，但係你冇理由一夜白髮噶吓。你講啊。如果你話如果你老公突然間死咗，你會唔會咁樣啊？你話，小婉姐姐，我唔會嘅，係咪啊？你話如果天華突然間死咗，你會唔會咁樣啊？天華佢死咗啊？係啊，阿天華死咗，我會唔會咁啊？作死啊！我同阿天華冇嘢噶，白溫。阿天華突然之間死咗，我都唔知封唔封錢佢。對唔住死啦，等阿天華入嚟，你可唔可以唔好講阿天華咁你叫我你咁樣講，我就肯定就講咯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阿天華？你問我阿天華突然之間死咗，我會你哋兩個唔係兩公婆嚟嘅咩？你點解死老公做咁開心㗎吓？喂，小婉姐姐你好奇怪啊！乜你死老公仲咁開心嘅？即誇張，自己老公死咗仲笑得喘晒氣都有，佢喘得唞唔到氣，笑得差啲，氣得有咁好笑咩？阿天華唔係我老公，阿天華都未死。我比喻啫，咁我係我老公死咗㗎，我依家咁樣同你講，你話我冇咁誇張嘛？咁我就話天華死咗，你會唔會咁啊？天華唔係我老公嚟嘅咯。我知道天華未死，依家係未死，但係你笑得好似佢死啦，你一樣好開心咁咯。佢死咗點會開心啊？我一話天華死咗，你居然咁開心喎，笑到。你笑得氣都喘唔到落嚟。算啦，我唔講天華死唔死啦，你聽翻我講嘅嘢啦，好唔好？你講唔係你講阿天華死唔死咧？得阿天華知道咗，我都唔知點算。你可唔可以尊重下我啊？聽下我講嘢啊！我聽你講。我依家係有事啊！唔係，我好驚阿天華走咗入嚟。其實我都好傷心嘅，你話阿天華去死。天華知道，如果知道你笑得咁開心啊，佢真係要死啦！係啊，你睇粉絲都話，小婉姐姐你可唔可以正經啲聽人哋講故仔啫？你講，你都死啦，俾人攞音我都唔知點算。你講。好啊，咁啊，因為我老公死咗嘛，我都唔知點算噶。咁好彩我家婆咧，就喺度鄉下嗰度過嚟幫我湊仔。咁啊，我叔仔見到我咁可憐咁陰功啦，就叫我去廠度幫手啦，即係幫下手做下文員仔啊，係咪啊？阿小婉姐姐你話啦，我係個大嫂，有時佢車下我上落班，係咪好正常啊？係咪啊？
咁啊係，咪係咯，咁遮下大鎖上落班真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㗎，我覺得。可能有一次咧落大雨啊，佢攞把遮遮我嗰陣時咧，唔少佢另外一邊身咧同埋啲頭髮就有啲濕咗。咁我當時我咪攞咗我一條經常用嗰條毛巾嚟幫佢抹下啲身上啲水咯，即係啲頭髮啊、啲身上啲水啫。但係我個弟婦啊，唔係啊，你平時你平時你平時用嘅毛巾你都俾佢抹頭啊？咁我就係身上就得嗰條毛巾啊嘛，我又冇其他條啦。多謝李家大少，你幫佢抹。即係我成日帶住嗰條毛巾㗎。係係嘛？咁你話我弟婦咧，佢自己係一個高學歷人嚟㗎嘛？係咪啊？佢仲要係一個老師嚟㗎喎。老師其實佢自己都有分辨，係啊，佢老師嚟㗎，佢應該自己有分辨能力先啱㗎。點分辨能力？但係佢唔知點解咧，佢喺邊度聽到啲冇私人講啲咩閒語啊？就話我同我叔仔有曖昧喎。曖昧關係？你信唔信啊？咁我唔知喎，就話我哋就係咁樣，就話我哋有曖昧關係咯喎。而且我都同佢解釋過啦，講我同我叔仔冇嘢嘅，佢仲係唔信喎，仲喐手打我啊！佢係咪真係喐手打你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佢真係喐手打我啊！咁啱啱好咋，嗰陣時我叔仔又啱啱趕到嚟我屋企喎。然之後就啱啱佢都見到咗我弟婦啊，佢打我啊！個畫面咯，即係佢喐手打你，係啊，就你叔仔就啱啱翻到嚟，見到佢打你嘅畫面。打得好犀利嘅咩？咁又唔係話好犀利，咁都係打，係咪？我唔知道你點認為係打嘅喎，咁佢打咗你，咁你叔仔點啊？一巴掌冚過嚟係咪叫打啊？咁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啊。咁然之後咧？咁其實我都知道我係弟婦係一時衝動，咁我一直都冇怪佢㗎。咁你唔怪佢？因為我都唔想啊，因為呢啲咁嘅細誤會，因為我弟婦嬲我啊，係咪先誤會我㗎？而且我就叫我叔仔啦，都去同佢老婆解釋下㗎。但係我叔仔就覺得佢老婆無理取鬧咯，係咪？當時我都當時我都已經解釋過啦，佢自己作為一個老師，都仲想繼續打我喎。咁點啊？咁結果？因為我咧，我見到佢又係有咗㗎嘛，咁我肯定係唔敢反抗㗎啦。咁即係你任由佢打？我係啊，由佢鬧咯，我就唔讓住佢因，咁佢又唔係話打到好犀利，因為佢畢竟都大月肚嘅。咁咪算咯，打咗就算啦。係啊，我都係認為咁樣算啦，都過咗去啦，畢竟係一家人，係咪啊？係咯，算咯，大聲啲，大聲啲。聽唔清啊？而家好咗啦。咁我叔仔見到佢咁樣啦，就將佢推開咯。可能當時係可能我叔仔唔覺意大力咗少少啊。咁佢一嬲起身就要同我叔仔提乜嘢喎？分開喎。咁點算啊？如果佢咁野蠻，咪係咯，我真係好野蠻係咪？小燕姐姐，你都覺得佢好野蠻係咪啊？我真係覺得我叔仔好可憐啊！嗱，我叔仔都同佢解釋過係誤會啦，但係佢仲係認定我哋兩個有曖昧喎。你話？即係佢靠佢自己直覺覺得你兩個咧係有嘢嘅。係啊，其實我哋真係冇嘢噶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個人搏命話連佢上嚟，到底係咩事咧？係咩問題咧？咩問題啊？講啦，咁我仲有啊。你等等先啊，有個姐姐咧，佢連咗上。你好啊，96631做乜嘢啊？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做乜嘢咧？你好。係如果講產品我想問下個靚女啫。你問咗啲乜嘢啊？咩事啊，姐姐？我想評論下佢啫。佢未講完古仔，你咁快評論佢？係啊。想問佢啲乜嘢啊？咁佢就想上位咯。你邊度睇出我想上位啊？咁你做乜要攞條毛巾同人哋抹水啫？咁佢濕咗啊，好心幫我抹下咪好，唔得嘅咩？人哋自己唔識抹啊？你哋屋企冇紙巾啊？喺車上邊啊，當時。咁當時喺車上邊噶嘛，冇就係冇，我先攞我條毛巾同佢抹嘅啫。你啱啱好車上佢冇紙巾咯。我覺得你係專登加。
特登啊！咁係佢自己為我擔遮自己淋濕嘅啫喎，關我咩事喎？我冇㗎，咁係咯，唔關你事，真係冇。你做咩同人哋抹啫？幫佢擦水都唔得嘅咩？抹下啲咁啊，畢竟係我叔仔啊嘛，我都係當佢係你咁樣講人㗎，係咪先？又係佢自己先淋濕自己嘅。係咯，係咪有啲誤會啊？下邊呢個96331嘅姐姐，吓佢又好尊重我，我又好尊重佢㗎。我哋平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你哋你講啊，會唔會啊？你講埋先啦。係咪啊？佢淋濕咗，我驚佢又感冒發燒㗎。咁你哋都唔可以聽我講完啫，你哋可唔可以聽我講完先㗎？哦，咁你講啦，你講啦，我聽你把聲都幾斯文嘅。咪係咯。哦，咁你講啊。咁我然之後咧，我特登趁我叔仔佢未落班之前咧，我就請假啊，因為我知道佢嗰日要產檢啊嘛。哦，即係話咧，佢打咗你之後咧，佢走咗噶啦，你個大嫂，係啊你個大大夫。婦啊，我叔仔嘅老婆啊。哦，係啊，你講啊我明知啊，佢趁住佢產嘅，我特登趁住我叔仔未落班，我就請假去佢屋企噶啦。點解因為我知道佢係，咁我諗住同佢道歉㗎，定係咪？叫佢大個肚冇因為一少少誤會就搞到家嘈屋閉啊嘛，個個都想家和萬事興㗎，係咪？但係佢竟然唔聽，又唔聽我個話喎，仲好激動咁要打咗個 BB 喎，哦，仲話一定要同我叔仔咪分開喎。我真係唔想搞成咁樣㗎，我都跪咗落嚟同佢道歉㗎啦。你聽到未啊？佢仲佢又跪咗落嚟道歉噶係啦。啊呢個96631。我已經跪咗落嚟佢道歉啦，但係嘅咧，佢仲係擺出一副好惡死嘅樣啊！我都好驚啊！佢當時仲話：如果你想表明你嘅話，你就去撞牆啊，係咪？佢叫你撞牆啊？係啊，佢叫我撞牆啊！我真係會撞咗㗎。你真係要上床啊？係啊，我撞咗啊，然之後仲撞損埋個頭啊！你聽到未啊？下邊呢個99631嘅朋友仔，下邊呢個阿姨，喂，係啊，其實我真係唔希望佢哋因為我呢啲事搞到離婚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下邊呢個姐姐仲有冇嘢講咧？佢真係上咗場啊，為咗道歉。嗯，有冇聽得到啊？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吓？你真係上咗床咩？真係上咗床，上咗埋去咩？我真係撞咗牆㗎。聽到未啊？撞咗啊！真係然之後我個頭嗰度仲起咗個卜啊，好大個卜啊，咁咁大，你咁大力淤晒啊撞埋去咧，你唔怕撞埋你個腦嘅咩？哎呀，我當時都冇諗咁多啦，因為我都唔想話為咗少少嘅事搞到佢哋乜嘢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希望你上咗場咧佢自己都啊？咁佢自己話叫我證明我清白，咁我咪佢就話如果我撞咗牆，你可以證明我清白咯。我覺得我好冤枉啊，咁我咪去撞埋咯。既然佢都咁樣講啦，我咪去撞咯。你知當時我幾委屈點解啊！你咁傻啫？咁樣去撞啫？啊！如果撞死咗你點算啊？我都係為咗當你腦震盪啦為咗佢哋兩個好啫嘛。啊！我為咗佢哋兩個好啫嘛，因為我真係唔想為咗個少少事，佢哋我哋嗰啲誤會，令到佢哋家嘈屋閉咯。但你咁樣撞咧，好容易撞瓜噶喎。我當時都冇諗咁多噶啦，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唔想佢哋分開噶。哦，你講啊，我都唔插嘴啦，俾人鬧我啦。係啊，都冇辦法噶，佢要咁樣要求我，我只能去做啦，係咪先？唉，你講啊咁。因為即係我當時都冇諗過乜嘢噶，我話就算死咗都冇關係啦，只要佢哋可以好好嘅家和萬事興，咪幾好咯，係咪先？你下邊嗰個邊個嚟噶？下邊嗰個我係咪我啊？係你噶？我想問我個姐姐，佢話佢聽到佢個弟婦講嗰啲，聽到嗰啲閒言閒語，嗰啲閒言閒語喺邊度講噶？咁即係話你哋唔單止喺屋企有曖昧，仲喺出邊有曖昧，係咪啊？我哋冇曖昧啊，姐姐你搞錯啦，我都話我哋冇曖昧咯。咁我想知嗰啲閒言閒語喺邊度講噶？咁即係唔單止你弟婦咁樣認為，仲有啲街坊講噶咯，啲街坊。咁啲街坊見到做乜嘢先會講你哋啊？佢就係見到我喺車上同我叔仔抹下啲水咯。淨係一次啊？係啊，真係淨係一次嘅咋？你話我係咪好冤枉啊？咁冇可能噶，淨係一次佢就要離婚。就兒喎，你知道噶啦，啲村入啲八婆好八噶嘛，有時啲嘢唔係都唱到好衰噶。
你又唔係唔喺咁又唔見你講，你講。咁你又唔見唱人哋嘅，又唱你哋嘅。咁話你而家最好就係邊個靚女同佢過，你就話你邊度夠膽講？我而家真係水洗都唔清㗎，乜你哋都唔信我嘅啫。唔係一問係已經講我㗎啦。要幫你諗下，轉開個藍牙先你咪同做如嗰個理論啦。你話咁我哋喺車上佢都話我話，俾佢講埋先啦，佢講埋先啦你。想替我生豬肉啫？咁你而家佢哋叔仔埋同你，佢哋有冇嚟成婚啊？佢哋根本就睇唔清，又不清不楚，亂咁冤枉我，我都唔知唔係你講係邊個埋先啦，你講唔好激動，唔好激動，你而家你哋咁樣你而家講懷疑我，埋先啦可。以唔激動咩？唔係我而家勸你講埋先，講埋先。啊，乖啦，好，你講。你講啊，姐姐。叫你講啊係，咪啊？唔係啊，咁我繼續講啦。哦，咁啊，當時我叔仔第二日見我上班啦，佢就發現咗，佢話點解你個頭受傷咗啊？我一直都冇講噶，我就話冇嘢啊，唔小心撞親啫，我都冇講係乜嘢事噶，我就自己就話冇嘢啊。後嚟咧，我家婆見到我咁委屈啊，就問我點咩回事啦。我淨係同我家婆講，我喺我弟婦度，佢有少少情緒，就出咗少少意外啫，我就咁樣講噶咋。而且我仲叫我家婆，我千叮囑萬叮囑叫我家婆冇同人哋講噶。你咪咁樣講啊，你唔好同人講我喺個叔仔嗰度整親個頭啊，咁樣啊。唔係，我就話我喺弟婦屋企唔小心啊，出咗少少意外咁樣啫。哦，即係喺個弟婦屋企，你唔好講啊，咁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家庭解係咪咁啊？哦，咗轉完姐姐考問，繼續。你係啊我就兩個人走上嚟連上嚟，你哋想點㗎？你佢幾委屈？我都已經係即係千叮囑萬叮囑，叫我家婆冇同任何人講噶啦，因為我都想佢哋兩公婆好噶嘛，係咪先？但唔知點解我家婆就忍唔住，就同咗我叔仔講啦。咁樣，你家婆梗係同你叔仔講㗎啦。咁咪最啱，係最啱你嘅心意咯。你淨係想行個步路啫，係嘛，靚女。靚女，你咁樣講嘢㗎？咁我真係唔想㗎嘛。你最想你家婆講，你叔仔知啦，你又等你有位上啦。咁我事實喺我叔仔嘅即係我弟婦屋企整親㗎，我叔仔屋企。哦，唔係，你係專登係咁樣做戲俾你叔仔睇到，哇！我點樣做？俾你叔仔企喺你嘅邊咯。咁你又有位上啦，係咪？唔係做哇呢個係你個戲，心態喎，你唔代表係我係咪啊？你自己係唔代表任何人都好似你咁㗎？唔係做戲，係苦肉計。我都唔係啲咁嘅人。哦，唔係，唔好意思。佢心計好重啊！我覺得你哋咁樣講好冤枉我咯。冇啊，佢個杯綠茶好綠啊，綠到好綠油油啊，杯綠茶。咁樣最後我唔你叔仔，係啲咁有心計嘅人嚟㗎。最後你叔仔同你嬸仔有冇離婚啊？你哋都冇聽我講，唔係啦，我今日聽你講啦。咁最後你叔仔同你嬸仔有冇離婚啊？咁你聽我講二次得唔得啫？咁講啦。咁你都嘈住晒，我點講啊？而家開始開飛。唔係啦，譬如佢啲人都話依亂咁評議人都有嘅。咁你講。聽我講，你講啦，聽你啊。咁然之後我叔仔就翻咗屋企同我弟婦嘈咗起身咯。咁後尾我咪同我家婆啊，我勸佢哋咪嘈咯。你聽到但係我弟婦呢個人啊，係啊，我阿 Sam 哥，你使唔使評論下？Sam 哥啊，Sam 哥啊，你Sam 哥冇飲白汁咩？有冇飲白汁啊？Sam 哥，小四你嚟啦。激到我死啊！ Hello，小楊姐姐，喂，點啊呢名姐姐咁，如果你家婆問你個頭點整到，咁你冇必要此地無銀，指名道姓話喺你弟婦屋企，你話喺出面冚到啊，或者喺條街撲到啊，我講事實，咁咪得咯。我事實喺我弟婦屋企整親噶嘛。咁你好明顯係有，你好明顯係此地無銀，然之後想你家婆去幫你做，即係話點講咧？我都唔係識講大話個人，我唔係識講大話個人。如果你唔想俾你家婆知嘅咧，你就肯定會瞞住你家婆話喺出面唔小心冚到嘅，就唔會話係喺你弟婦屋企整到嘅。如果你咁講嘅話，你家婆肯定會頭筋問底。我都唔係啲咁嘅人，我根本就唔係嗰種有心計嘅人。你聽我講就知道啦，小四哥哥，我係一個心機好快嘅人嚟㗎。哦，知啦，你係故意唔小心。唔係故意啊，真係我講嘅都係事實嚟㗎嘛，人哋都唔知依家都幾委屈，你哋咁樣講人哋。咁你繼續講啦。咁我弟婦呢個人咧就真係好高傲嘅，見到我同我家婆過去勸啊，佢仲咩添喎？翻屋企翻外家喎。咁你家婆就得啦，做乜你又過去嘅就唔明咯。小四哥哥，你同我講你幫我主持公道啊！我點幫你主持公道啊？咁我都同我家婆佢哋去屋企同佢就勸佢哋啦。哎呀，佢仲撐住咁借住咁個魚，仲話我哋佢然之後佢就翻咗外家啊！你哋咩表情啊？第二日仲要將個 BB 都打埋啊！仲話一定要同叔仔離婚喎。
喂，咁我想問你有冇老公㗎？我老公，我咪同啱先講咗啦，我老公死咗。哦，咁咯喎，寡婦門前是非多咁咯喎。係死咗啦，我好陰公啊！咁痕咩？叔仔都食咩？我邊有話我食個叔仔啫？食硬死咗啊！啦！你冇咁樣同我，冇咁樣講我啦！我真係已經好難受啦！我老公係咁爆血佢同佢叔仔係小學同學嚟㗎。小四哥哥，有冇住埋一齊㗎？喂，隻狗喺度叫嘅，邊隻狗喺度叫？我聽到有狗叫嘅。我呢度，我閉咗咪先。姐姐，我想問，有冇同你叔仔住埋一齊㗎？唔係啊，我都唔係啲咁嘅人，我哋唔一齊住嘅。佢有佢個屋，我有我個屋㗎。咁你做咩要成日去人哋面前嗰度養下養下咧？人哋我邊有成日去佢面前養下養下？咁我喺佢廠度做嘢㗎。咁你而家都搞到人哋離婚喎，仔都冇埋落，咁你俾下現，你唔喺嗰間廠嗰度做得唔得啊？我嚟係叫你哋幫我諗辦法㗎，唔係叫你哋喺度話我㗎，評論我。咁依家呢位姐姐咪俾辦法，你叫你離開間廠去其他公司上班咯。好假我啦，我都話想瓜和萬事興啦。咁你咪家和萬事興咯。咁你換份工就係啦。如果家和萬事興，你唔同你叔仔即係避嫌咯。而且我都跪低落嚟同佢道歉啦，我都跪低咗同佢道歉啦。我孤兒寡母，我去到邊度先得㗎？我又咁多年都冇做嘢，咁我要揾錢㗎，係咪先？咁即係點啊？喂，我好難理解喎。如果冇層層俾人屈，何必去跪低同人道歉咧？咁我如果身冇屎嘅話，使乜做到咁咩咧？我就係冇啊，冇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人哋屈得你入咩？咁我想佢哋好㗎嘛，我想佢哋好㗎嘛，我係放低姿態啊，我想佢哋和好啊。你嚟佢哋我覺得我好冤枉㗎。喂，咁你跪低同佢道歉乜嘢啊？道歉我冇同你老公搞嘢咁咯喎。